今日收穫好少，比我預期中都係少噶啦，流緊，又冇乜嘢下，水口又熱，啲嘢又肯死。你睇咩嘅？黃立昌、雞籠槍，有一條大石餸，有兩條石餸係咪啊媽？有一條石餸，哇！有同你兜兜睇下，有啲乜嘢？哇！呢條石餸啊，幾大條，睇唔睇到啊？幾兩重啊呢條？好，得啦老豆，睇下有冇其他乜嘢？一條角蘇文，兩條喎。哦，好喎，好少嘢啊，係咁多魚啊，今日幾斤魚？大蒲魚一條，我諗都有7、8斤啊，拎起啦頭先咁抖一抖去都得㗎啦。大蒲魚炆鹹酸菜，哇，係咁啦，好，係咁多，幾雞蟹，哦，有啲咩蟹？都係嗰啲啊花蟹㗎嘛，不過好大隻花蟹。不過少啊，呢啲又好搶手啊！次次買親老細都話：喂，仲有冇多啲啊？哦，係咁多。仲有嗰條雪櫃有乜嘢？呢邊應該。哎呀，死細輪嚟㗎都唔好影咯，係咁多。